未踩過啲路，唔敢太快啊！啲窿唔知喺邊啊嘛。嗰邊先係。哎呀，條橋喺嗰度，但係呢個橋踩唔過㗎啦，應該。呢度太少人踩，行都少人。哇！擺咗碌樹喺度，叫人唔好行啊！呢棵冧樹咁玩嘢啊！冧得咁應棍嘅，啱閘住喺條路，真係天然嘅喎。OK， 咪咯，前面河仔整條新橋啦，好有計。